FM 100.7，星島 A1 中文電台。風再起時，星期一至星期五2點到4點，潘宗明、袁浩軒。尋晚咧，我知道你去咗一個好有意義嘅音樂會啦，就係鄭中文啦，同埋黃雅芝演唱會。咁今日咧，我哋亦都第一時間捉咗佢哋兩個出嚟。我而家啱啱見到佢出邊啦，係咩？係啊，咦，hi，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哋呢節短少少，一陣間就掹佢入嚟傾偈。係啊，傾好嘛？傾耐啲偈。係啦，咁啊，即係今次咧，其實佢哋都呢個演唱會係好有意義嘅。係啊，同埋都幾我尋晚睇完個你好音樂會好享受啊！享受啊，因為其實呢一個慈善嘅音樂會就係為到呢一個加拿大嘅天使綜合症嘅基金啦去籌款啦，另外就係自愛中心去度籌款啦。咁成晚嘅過程就話冇爆破冇跳舞，冇好多特別嘅嘢。唔使嗰啲，我覺得唔需要嗰啲，平平實實。冇錯，佢哋用一個好舒服、好靚嘅 music flow，去到將大家帶入咗去呢件事入邊，令到更加多朋友認識到天使綜合症。我覺得係一個好嘅安排，令到大家更加多認識啦，知道一啲病患者嘅家屬嘅經歷係點樣。咁係一件好感動嘅事嚟。嗱，一陣間由兩個當事人自己親身講，更加係哇！真係珍貴啦，好熱鬧喎！我哋嘅直播室嚇，冇錯，多咗3位朋友喺度嘅，同大家介紹下啦，都唔使多介紹。其實頭先係咁依講咗一下嘅，就係尋日喺萬民咧，咁啊有一個嘅音樂會咧，就係叫做 Angel Within Us 啦。咁就有2位朋友，我上次同佢做訪問都係叫佢哋做鄭生、鄭太、鄭俊弘同埋何雁詩。Hello，阿 Fred、Stephanie， 你哋好。係哇 ，Fred。上次同你傾偈好耐咯，恍如隔世咯。係啊，但係你冇變過，犀利喎。都係咁奀啊，個樣就奀，但係成熟咗好多。我相信係啊。咁啊，除咗2位之外咧，仲有今次嘅音樂總監，亦都係老闆之一張子峰。張子峰你好，張子峰。全多倫多人尋日突然之間知道你多咗一個名。係啊，本身唔想㗎，本身唔想，係咁爆喎。係因為張子峰本身都叫阿 Fred 嘅。係咁啊，哇2個 Fred 喺度。咁啊 Steph 就會好拗教啦，究竟係叫老公啊，定還是叫老闆？所以我呢單嘢即係所以咧，我哋將犧牲咗一個 Fred， 咁啊犧牲咗張子 Fred， 就叫咗佢做 Gigi 啦。而家但我想你叫佢做 Gigi 啫，但係點解係 Gigi？ 係咯，因為叫張子峰啊嘛。將G 峰咁樣叫嘅，係折咗就變咗 Gigi。係咁點解叫張子峰做老闆咧？咁我諗你都會解釋下，而家你嘅 case 係點樣？因為我哋啲即係 fans 咧都好想知道。嗱 ，Fred 咧而家都仲係 TVB 嘅，冇錯，係 TVB 嘅。但係 Stephanie 你就已經係唔係 TVB 㗎啦。我早幾年離開咗 TVB 之後，就簽咗俾張子 Fred 間公司。係啊，咁而家就係佢公司 MVP 旗下嘅歌手咯。哦，即係自己發展。係佢咯，我同佢發展咯。發展啲乜嘢啊？我想講咧，我之前有試過叫我老公啦，老公咁樣啦，跟住張子 Fred 認咗。唔係佢問啲嘢咁，我咁啱答到啊嘛，答埋咯。咪昨晚啲即係啲同事都係阿 Fred 咁兩個擰轉頭，所有同事而家都係叫佢做 Gigi 啊。嗱，尋晚咧嘅 case 就係我係冇出現啦，因為我一早已經有啲嘢安排咗啦。咁但係 Alan 你有出現啦。咁 Alan 咧從佢一個觀眾嘅角度睇咧，佢就又話哇好正。即係成晚，即係唔使搞咁多花神嘅，平平實實。最緊要即係除咗聽好歌之外，仲將個信息咧係帶出嚟咁樣。嗱，但係調翻轉，你哋喺個台上面望落去嗱，感受下我哋加拿大多倫多朋友嗰種熱情啊咁樣。你哋講下你哋嘅感受係如何好嘛？好感動，即係 feel 到大家對我哋嘅 support。我哋唱每一首歌或者播每一段片，我都有留意觀眾，係佢哋好留意。同埋尋晚嘉華哥講咗一句，我覺得係好感動嘅，就係叫大家攞你嘅電話出嚟，拍片，宣揚出去，分享俾你親朋戚友咩叫做天使綜合症。嗱，我記得阿倫同你哋做過訪問咧，喺電話訪問上邊咧，就話而家 Stephanie 咧係直情係專家嚟噶啦。係啊，對於個 Angelman Syndrome 呢樣嘢咧咁既然講開呢樣嘢，我諗有啲朋友可能咧都未係真係好認識到底
What happened？點解會咁嘅？即係小朋友點解會出現呢樣嘢咧？咁樣，我諗由你當事人，你做咗咁多嘅 research 咧，可以真真正正比較詳盡啲同我哋嘅聽眾講下咯。係，咁我都簡單講少少，其實天使綜合症就係一個基因病啦。咁雖然話基因病，但係佢大部分咧都係，即係大部分呢個天使綜合症嘅患者都唔係遺傳嘅。咁喺即係100個入邊咧，只有大概1個咧就係真係遺傳嘅啫。咁但係我哋個仔啦，咁佢就係佢。咁你係咪遺傳嘅？我。唔係，佢嗰個係我哋個變嚟㗎嘛。係啊，我哋係嗰個係基因突變，係啊 mutation 嚟嘅。OK。係啊，咁其實我哋喺即係懷孕嘅過程都有做咗好多基因 test 啦。我唔係好清楚呢邊係點嘅。咁但係我哋香港咧就基本上每個家長都會喺懷孕嘅時候抽血就會驗咗大部分嘅基因病，即係比較 common 啲嘅。咁包括你都有做㗎。係啊，我都有抽血做，即係包括Down syndrome 啊，或者係咪叫 Edward syndrome 咁，即係一啲比較 common 啲嘅病。咁但係因為天使綜合症佢係比較 rare，咁大概2萬個小朋友入邊先有一個嘅。咁所以咧呢啲症狀咧就唔夠 data 去真係好 accurately 咁驗到。咁當時我哋個 case 就係咁啦。咁天使綜合症嘅小朋友咧或大人啦，佢哋其實係non-verbal 嘅，咁大概如果冇藥嘅話，一生人可能識10個字咁樣啦。同埋佢哋部分會有腦抽筋啦，行路都係不便啦，同埋智力有影響咯。智力大概維持喺2歲至到4歲左右咁樣，係啦。咁佢嗰條突變咧就係喺第15條染色體嘅媽媽咁 maternal side 嗰條染色體度中間冇咗一橛，當係跳咗 fuse 咁樣咯，係。成個事件就係咁，但係你哋當時 BB 出世，咁個一路都係唔知噶嘛，唔知㗎，係嘛？咁係直至到佢成好似歲幾係嘛？9個月。係啊，9個月嘅時候 Beth 講下佢。係啦。我哋其實佢細個即係6個月開始都發覺同其他小朋友唔同，因為我哋都會帶佢去 playgroup 啊嗰啲，咁就點解阿仔淨係活喺自己世界度，咁就對其他又好似冇乜興趣。其他小朋友先老師嗰啲就個個就爬晒上去，想好多嘢要攞啊，想聽老師講故仔。咁但係我個仔就中意瞓喺度，同埋好似見唔到其他人。咁但係我就抱住一個信念就可能佢慢啲啫，因為好多人同我講仔係咁樣噶啦，男仔係慢啲。我個仔3歲先識講嘢啦，唔使擔心。咁我就抱住呢個心態。咁但係我哋都會帶佢做物理治療啊，唔係做 physical training 啊，因為佢好大個，佢都坐唔到。去到9個月嘅時候坐唔到，咁當時就係喺加拿大喺 Vancouver 探完親翻嚟，就決定即係帶佢去睇兒童發展科專科醫生。咁但係當時都未有定論嘅，佢淨係會同佢做檢查啦。咁見到佢各樣嘢都真係維持喺當時9個月係大概4-5個月咁樣嘅 level。咁一路 check 都未話真係有啲咩 conclusion。去到歲半咧就做咗一個醫生叫我哋做一個全方位嘅基因嘅 screening 咁樣，咁就喺當時就發現佢喺第15條染色體又出現咗問題，咁就係天使綜合症咁樣。哇！咁當時都做咗好多嘅測試，即係有抽血啊、古靈精怪嗰啲嘢做晒嘅，乜都要做，係咯，因為我哋要揾到嗰個 problem 係乜嘢，咁我哋 find out咗，起碼知道。係天使綜合症，咁我哋可以朝住呢個方向睇下點可以幫小朋友。當然一聽即知道呢個 outcome 之後咧，係真係一定唔開心嘅咧，係啦，一定係 sad 嘅啦有啲啦咁但係呢個過程都要，我哋人生就係咁樣ups and downs，永遠都係有啲嘢，永遠你唔知幾時會發生。冇錯。咁但係我覺得你哋都好勇敢。我諗都必須啦，即係作為父母嚟講，係啊，真係，即係以前可能遇到啲咩挫折咧，可能放棄咗噶啦，即係喺未成為父母之前，覺得咁，但係當你有小朋友嘅時候，你冇即係你冇得走嘅，係你負責要對於小朋友負責咧，就係我哋要好快咁樣調整自己個心態，去希望揾到一條
去好行啲嘅路咯。嗱，而家我哋知道你係加拿大人啦，大家加拿大人嚟啦，咁但係你哋就生活啊同埋工作都係喺香港啦。咁事實上我哋就會喺度諗啦，你到底個小朋友將來會點樣安排佢哋未來咧？咁樣佢嘅未來咧？咁樣咁你哋當然啦，你話長遠嘅計劃好難講嘅，冇錯，係咪啊？咁啊，暫時可以同我哋講嘅就係你暫時嘅情況點安排咧？暫時都會喺香港，因為我哋兩個工作都會喺香港。有諗過翻嚟加拿大，但係我唔想話我哋屋企會拆散咯。可能即係我同阿仔喺加拿大，咁媽咪會喺香港。其實我唔想係咁樣，我好希望係大家係一齊。幾時一家人一齊啦？係啦，希望幾時都係啦。所以我暫時都係喺香港為主。咁當然啦，將來就見步行步啦。冇錯，好多嘢。不過我哋嘅感覺就始終覺得都係，譬如話加拿大或者美國啊呢邊咧，嗰個嘅治療啊，無論個過程啊，或者個規模啊，樣樣應該會比香港係較為。因為多啲完善啲係咪咧？多啲個案，多啲個案，咁就有多啲經驗。因為我哋香港即係只得有60個 case 有 Angelman syndrome，所以好多醫生啊或者治療師啊都未聽過咩叫 Angelman syndrome，或者都唔識得點樣去幫佢治療。咁但係你去到加拿大啊、美國啊，咁佢就多啲經驗咯。所以我哋早幾個月前都要帶阿仔去美國去做治療。咁佢就好 specialize for Angelman syndrome。咦，講嗰個治療係大約係點樣㗎？佢有一個叫做 DMI Dynamic Movement Intervention。咁就係齋針對一啲比較developmental delay 嘅小朋友嘅，即係幫佢點樣去行啊，點樣去發展遲緩，冇錯，即係點樣揾翻佢個平衡啊。佢或者會設啲障礙賽俾佢睇下佢點樣去跨過呢啲咁嘅障礙賽咯。咁你睇唔睇到阿仔嗰個進度咧？有啊，其實因為嗰次我哋去嗰個 training 就喺美國中部啦，喺 Denver 嘅。係啦，咁之後其實我哋見到，因為佢個 course 係連續3個禮拜，咁就每日都大概 train 5個鐘左右。咁除咗頭先 Fred 講嘅叫做物理治療之外，我哋仲有同佢做言語治療啦，跟住仲有做啲職業治療啦，同埋有一堂咧好特別，就係教佢食嘢，餵自己食嘢。因為我仔口腔上面係好敏感嘅，咁佢一直其實餵食咧，佢都係唔係好肯食，所以好瘦。咁但係真係嗰幾個禮拜經歷咗之後咧，見到佢胃口大開，同埋佢都教咗，即係個老師都教咗我哋好多方法去點樣令到佢更加中意食嘢啊，或者可能係俾多啲唔同類型嘅嘢食佢啊，教佢自己餵自己啊。咁呢啲都係我哋經歷咗之後覺得好明顯見到佢有改善。雖然未必係話本來唔識行即刻去到識行，唔係嘅。我哋呢啲特別需要嘅小朋友，其實佢係好細步咁樣向前行，只要今日比起尋日好，咁對於我哋嚟講已經好滿足啦。即係話呢個 training 其實咧話就話為個小朋友，其實係為父母嘅 training 嚟嘅。冇錯啊，係我哋都要學 training 㗎，係我哋都要日日同埋佢上每一堂。咁我哋翻到香港都可以 keep 住日日同佢做呢啲 training。咁而家喺香港咧係照顧方面係點樣㗎？屋企有人照顧佢嘅係咪啊？有啊，因為我哋照顧婆婆會過嚟照顧我哋，好幸運有個工人姐姐又好錫鄭展婷。呢個工人姐姐同你都好有淵源喎。係啊，佢由我2歲，係啊2歲湊到我而家嗰陣話即係菲律賓姐姐，有一段時間話好啦退休翻去，但係之後佢唔捨得香港嘅生活，跟住翻嚟香港咯。係啦，咁而家即係 so far 阿仔仔其實而家幾多歲啊？就嚟係啦，6月1號就3歲啦，就嚟3歲。佢而家個狀態係點樣？狀態佢食嘢方面點啊？叻咗，有要求，其實咧。佢係好中意食中餐，以前咧中國胃嚟嘅，冇錯啦。即係以前點解咁唔中意食？可能我哋成日就整啲 BB 嘢佢食啊，可能佢嗰啲口味已經係大人嘅口味，佢好中意食蒸魚啊、豉油咯，好中意豉油嗰隻味啊！哇，同我口味好似，識食喎。係啊，同埋佢同我哋有一樣嘢好似，就係佢好中意食越南河啊！呢個係我哋喺美加嘅時候發現，因為我哋一嚟到美加咧，唔知係咪呢邊啲牛肉
fresh 啲定係點樣好食啲咧？我哋一定係每日都要食碗越南河。咁跟住之後發現原來鄭贊庭都中意嘅時候，我哋就好感動。因為之前我哋係嚟到加拿大，無端端唔知道阿仔點解好似開咗竅，佢中意食嘢喎。係哇！加拿大呢樣嘢真係加拿大咁對佢嘅影響咁大嘅，即係佢喺加拿大無端端學識爬喎。有一日佢自己爬，哇！我覺得，但係去到美國佢又好似又唔係咁中意食嘢，係咪即係加拿大呢個地方比較加拿大啲嘢好食啲，比較特別。唔係，但係有冇同個小朋友出去之前，即係嗰一次去加拿大或者去美國之前，有冇？有飛過唔同地方飛過嘅。有。因為我自己嘅經驗咧，我啲小朋友咧係好細個，尤其是好細個嘅時候咧，同佢去旅行咧，佢係10000倍速成長嘅。係突然之間，即係好似一嚿粉咁樣出去嘅時候，突然之間唔知點解粉。哇！你翻到嚟之後，好似隻眼話俾我聽，我識嘢啊！而家係啊，係咁樣。冇錯啊，係啊，佢好似嚟完加拿大去完美國，佢個認知能力係成萬倍咁樣升咗咯。哇！咁但係喺飛機嗰程咧，講緊都要10幾個鐘啦，辛苦。係啊。都好想忘記嗰段旅程，因為其實佢都爆喊喎，係啊，嗌得好勁。我哋第一次飛嚟加拿大嘅時候，佢嗰陣8個月咧就好好嘅，即係佢真係喺飛機瞓啦。嗰陣佢又未需要俾錢買個位㗎嘛，而家過咗2歲就要啦。但係今次我哋去程嘅時候，佢係真係。我哋飛過去 Vancouver 12個鐘，去喊足12個鐘。係啊，因為佢唔知道啊，點解我會喺度？點解咁嘈？點解我唔喺我屋企？點解唔喺間房度？係咁，佢好眼瞓嘅，但係佢又驚咯，好慌咯，見到佢，唔知點算，又唔肯瞓，都唔知。咁我就唔想影響其他嘅 passenger，咁就抱住佢喺廁所門口挨住埲牆，佢又唔俾我坐，我一坐低佢又嗌，所以就要抱住佢。咁抱足咁多個鐘啊？輪流嚟咯，我諗媽咪瞓，咁佢瞓，之後我瞓，咁咪佢抱咯。即係基本上仔仔係冇坐定過嘅。冇啊，嗰啲 flight attendant 都，哇！你都辛苦啦，佢要俾佢嗰張凳俾我坐，因為見我挨住喺嗰度，坐唔到。係，咪但係我又想問下張子豐 ，as a friend of 佢哋呢對 couple， 係見證住佢哋啦，咁你都係鄭贊庭嘅契爺啦，係咁見到成個過程，即係由懷孕結婚，跟住生 BB 好開心，跟住到話鄭贊庭有個咁嘅病嘅時候，你見到佢哋兩個嘅改變係乜嘢？好大改變嘅，係由佢結婚嗰陣時已經覺得好大改變嘅，即係大個女咁樣，又突然間又生仔咁樣，又突然間又生仔，又最大改變就真係鄭贊庭出世之後，一路睇住鄭贊庭即係咁大進步，其實同時間佢哋兩個都係一日一日咁樣進步緊，咁其實都冇啊喺逆境之中都能夠咁堅持，咁我覺得其實佢哋做到一個好偉大嘅父母咯。咁除咗呢樣之外咧，你仲係將呢樣嘢，因為我哋成日講啊，我哋中國人咧好係保守噶嘛，個仔仔啊或者女女啊出現一啲唔妥，有啲同平常人唔同嘅，盡量少提啦，我搞咁多嘢做咩？但係你哋唔係喎，你哋而家。講真，係將呢樣嘢唔只係話講出嚟，係帶到我哋唔同嘅角落，話俾大家聽，到底等大家認知到底呢回係咩事。其實呢樣嘢真係唔簡單。係啊，所以呢個勇氣呢個真係勇氣我覺得真係勇氣好大。即係如果我哋啲思想咧，真係我哋覺得哇好嘢，真係。同埋其實而家暫時都係得佢哋兩個能夠做到呢樣嘢，因為如果唔係佢哋兩個行出嚟，咁其他嘅家長其實佢哋可能都係照翻中國人嗰種保守嘅心態。係啊，好多人可能好多人可能自己小朋友其實係有啲問題，或者係可能連 check 都未 check，淨係覺得佢有問題，或者 check 咗確診咗某啲嘢，其實佢又唔肯出嚟講。但係如果有人肯企出嚟去講嘅，大家會覺得其實呢個冇問題嘅，即係有問題我哋就去解決咯。咁佢哋就帶到呢個信息俾大家。仲有一個信息咧，就係咧頭先你講過就係，我哋如果結婚啦，諗住有下一代啦咁樣，其實我哋都要做得好仔細嗬。你覺得係咪咧？即係媽咪啊，喺爹哋要 check 啊嗰樣嘢。其實喺我哋個 case 就 check 唔到嘅，即係我哋都有去了解過啦。因為我哋事後我哋事前咧做晒所有即係
婚前檢查啦，咁懷孕嘅時候都即係做晒所有可以做嘅 check。咁其實都有之後都有問翻醫生，就係將來如果再懷孕係咪要再做多啲 thorough 啲嘅 check 咧？但係其實佢就同我講咧，呢個首先唔喺我仔個 case 就唔係一個遺傳病啦。咁另外就係其實你唔係話唔可以做晒所有 check 嘅，即係有啲係可能抽羊水啊。咁但係你每一個 test 其實都會有佢嘅風險嘅。咁佢就覺得喺我哋呢一個 case 上面就唔需要去冒呢個險咁樣咯。所以其實即係如果話之後我哋講咗之後，都好多家長話咁如果我懷孕嘅時候會唔會可以 check 到？其實冇 is a roll of dice， 即係係啊，好似擲色仔咁樣。係咁，但係今次嗰個音樂會就完咗喺呢個加拿大呢一站啦。會唔會即係嗱香港做咗啦？加拿大係阿 Fred嘅屋企咁啊，都係啊張志峰，都係張志峰屋企做咗。你都係 Vancouver 嘅，係咁 OK。咁會唔會落去其他地方？美國、英國會唔會有 plan？ 希望個 plan 係點？到何雁詩屋企咯，何雁詩屋企，美國去加州啊，都想嘅。其實因為我哋都同咗美國同埋加拿大呢邊嗰邊嘅天使綜合症嗰個 foundation 個協會有 contact 啦。咁其實都想再將我哋嘅 message 帶去廣闊啲嘅地方，咁但係都真係好睇緣分啊！咁但係今次嚟到多倫多溫哥華，其實都俾咗我哋好大嘅強心針，因為呢邊嘅觀眾都係好 supportive， 特別係多倫多，我哋一落機就已經見到有 fans 嚟接我哋機啦，咁同埋個 concert 今日出邊都好多，個 concert 都大家都好熱情咯。咁所以雖然我哋喺多倫多嘅時間唔長，但係都覺得好窩心。咁希望可以將呢一個多倫多呢邊個 energy 咧帶埋去其他地方。嗱，講起你幾個一定要講音樂啦，我哋之前我做啲歌都比較即係好正能量啲嘅，咁反而今年做嘅歌應該會係多啲情緒啦，多啲感覺。可能甚至係有啲唔開心 feel 多啲嘅，咁但係即係可能大家成日都見到我哋好正面啊，好開心，咁但係呢個唔係我嘅全部啊嘛，咁都會有一個即係我都有一個唔開心嘅 side，咁就將呢個情緒擺落啲歌度就當無數咯。唔係，其實主要都希望聽眾係能夠 feel 佢嘅歌，了解翻個轉頭。咁阿 Fred 咧，阿 Fred， 我嚟緊都會做新歌，係咁亦都會繼續同黃相信交叔一齊做。咁嚟緊呢一首歌，我想唱出一種希望喺度，比較 powerful 嘅呢一首歌。我想即係喺 hopelessness 當中要有 hope 咯。咁就呢個我個 message 想下一首歌係唱出嚟。我聽得出咧，你哋講咧，而家個音樂嗰樣嘢咧，可能唔多唔少都受咗仔仔呢件事嘅影響，一定係就有呢個咁嘅 influence，冇錯，落去你將來想走嗰啲路或者歌路係點樣嗬？冇錯，因為音樂係好反映個人嘅情緒。咁既然我哋自己有個 message 想帶出去，咁我覺得喺音樂上可以 express 到我自己嘅情緒，咁我就好希望能夠，如果聽眾有共鳴嘅，可以同佢 share 我呢個感覺。由於你係 TVB 嘅，係咁如果 TVB 而家係只係安排你唱歌嘅啫，都有拍劇，係咯，就話喂呢輪又揾你拍劇㗎，係一樣照要 OK 嘅，即係 variety 幾線發展嘅，係啦，冇錯。佢做埋舞台劇添。係啊，講啊，舞台劇之前做咗音樂劇，8月份，咁嚟緊又會再 rerun 嘅，咁就叫做 Cafe I Do 為你鍾情，係圍繞住張國榮所有嘅歌曲，就做一個音樂劇。咁我哋就喺戲曲中心做咗10場，咁嚟緊我哋好似再會做多10場喺戲曲中心。係咯，哇！你講呢樣嘢令我諗起聽日添，係冇錯，聽日就4月1號啦，眨下眼係係哥哥啊，係啦不過我自己本人，我覺得你係做如果用歌唱劇嚟講咧，我覺得好適合你嘅，真係我好中意㗎。係咯，好正啊，真係有啲唱歌，有啲演戲，係咯，直情係你嚟㗎嘛，因為咁問題。嗰次阿仔都有去睇，因為即係佢哋個劇團都好有心，就係去 full dress
rehearsal 就係第一個 show 之前就邀請咗啲有特殊需要嘅朋友嚟睇，咁啊仔當時都有睇。係，我唱緊歌嗰陣，我聽到我就係啊，佢嗰時係有一大班天使綜合症嘅朋友嘅，咁跟住咧我仔喺度，因為我坐即係一邊喺右邊一邊左邊，咁我仔就跟住另外一邊有人回應佢，但係即係佢哋傾緊偈咁樣。但係我嗰場戲係要即係情緒好澎湃，喊緊啊嗰啲，聽到個仔，因為聽到我 friend 把聲。係你有冇種感覺？而家香港個音樂圈其實大家嗰個競爭係好激烈啊！咁咪好咯。非常好事啊！我覺得多元化咗好多，比起以前嗰個。冇錯啊，即係可以你自己想做嘅嘢，你哋可以做嘅嘢，其實闊咗好多，個諗法都好唔同，係咪？係咪啊，老闆？有啲咩諗法啊？你係咯，多元化咗，變咗冇一個特定嘅 formula 話咁樣就得啦，咁就變咗變相就大家歌手就專注翻自己覺得應該要做自己嘅乜嘢咯。我覺得咁樣個自由度喺咗呢度啦。但係你有冇種感覺？而家 TVB 就係我哋自己嗰堆有嘅，係咪啊？有嘅，你都覺得咧？我都覺得嘅，係咪啊？咁就要睇下點可以跳出呢個框框，即係一個樂壇係屬於大家嘅，係咯。咁即係呢個係真係要好靠音樂啦。真係靠你個 product 嚟做嗰個音樂啦。你想唔想做呢個人咧 ？Of course， 做緊啦，就要衝出去，即係衝出呢個框框。係啊，要揾自己嘅團隊，係欣賞嘅監製。所以我好幸運，上年就開始同寇叔叔合作，咁就可以佢做呢個橋梁去踏出呢一步。但係我哋嘅感覺咧，因為 TVB 都係有一個掣肘喺度啊嘛。譬如今日我原本想拎支吉他俾你，係上嚟唱下歌咁啊，但係又要佢嘅 approval。係冇錯啦，係咁大公司係有佢個 system 喺度，係啊，咁你又要開會，大家要 approve，咁呢個係呢個 system， 咁就要去 respect 佢呢個 rule。咁啊係，始終你都係佢嘅人啊嘛。係，咁我哋亦都傾到呢度，咁咧希望你哋堅持係無論喺音樂啊，喺你嘅家庭生活上邊啊，都係做到最好。多謝，好嘛 ，thank you，Alan，俾你哋最大嘅祝福 ，thank you， OK。咁頭先我哋已經係送走咗阿鄭俊弘啦，同埋何雁詩啦，係，仲有阿子峰係嘛？張子峰係張子峰啊，佢哋咧就哇，原來真係撲風塵喎，執行李啦。星期六晚到星期日做 show， 星期一朝頭早食個晏，仲係港式茶餐廳，係跟住就上個節目，跟住而家翻去 pack 嘢，差唔多啦喎，去機場。係啊，佢而家翻去執行李，跟住4點鐘就要出機場，所以非常之感謝佢哋都專登 spare 啲，真係好難得啊！所以同我哋傾下偈。一來啦，二來亦都即係嚟到做一場 show 啦，咁啊即係見下廣大嘅樂迷啊咁樣啦嚇，咁亦都將個信息咧就希望咧廣傳出去啦。係咁啊，成件事我就覺得好有意義嘅。OK，咁我可能而家都聽緊我哋節目㗎。係啊，咁同埋都係即係佢哋將呢個信息帶咗俾多倫多嘅朋友、溫哥華嘅朋友啦。咁啊更加，尤其是喺華人圈子入邊，可能好多人都唔知發生緊咩事。咁而當大家知道咗嘅時候，原來有啲咁嘅事㗎喎。咁可以留意多啲我身邊。咁其實我哋本土都有好多唔同嘅機構係做緊呢啲相關嘅工作，甚至乎可能係華人嘅機構都有添。係啊，長知識添啦。咁我哋亦都咧更加對於即係人嘅生命係好奧秘嘅。講真話好多即係未知嘅嘢咧咁我哋咧會知道多少少呢樣嘢咧。咁因為我話佢而家可能 on the way 坐緊車聽緊我哋節目，咁祝福一切順利啊坐穩機啦，幸福快活啦咁所有嘅嘢，總之有咩嘢面對你解決就得㗎啦人生就係咁樣嘅。